嗰位評委咧都同我哋分享，佢哋覺得香港嘅大學生咧其實係好醒目嘅，好有自己嘅睇法嘅。但係往往佢哋嘅表達能力咧都係比較參差嘅。係，因為人哋聽嗰個永遠都係覺得我聽唔明係你嘅問題，咁啊跟住啲人唔會覺得係我聽唔明係我嘅問題㗎嘛。係，即係香港人，我成日都覺得係一啲好勤奮啊、好醒目、轉數好快嘅人。但係如果係因為表達能力而影響咗自己個人發展嘅話咧，我會係戥大家唔抵咯。係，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從中去學習到嘅。其實冇必要係好執着你要識晒所有字，係啦，而先去學識點樣表達自己。係啦，而係你要調翻轉，你要學識點樣表達自己。再去揾翻究竟啲咩詞彙係幫助你表達自己咯，而唔係你要識晒所有字先再學識點樣表達自己。係，喂 ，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討論一個香港人喺外國生活嘅一個大現象啦。咁如果你可以解決到呢個現象嘅話咧，將會對你嘅職場啦、學業啊都會有一個好大嘅轉變。所以咧，記住收睇晒成條片啊！咁今日咧，我就邀請咗我嘅雙胞胎哥哥一齊同我討論呢個現象啦。咁因為我哋大家咧都有經歷過當中嘅。咁而今日要討論嘅話題咧，就係呢個英語嘅表達能力啦。係啦，咁點解我哋會想講呢一個話題呢？就係我哋發現有好多人都唔清楚，其實英語表達能力同英語程度個分別係啲乜嘢。咁我哋喺開始之前呢，我哋都會先去討論一下呢一個定義先嘅。因為我哋發覺好多人都分唔清。我覺得係好迷茫嘅，有啲人每次聽到呢一個即係話題，或者佢哋究竟我其實英文好好喎，但係就係表達唔到咯。係，即係有啲人係識好多詞彙，但係你係表達唔到咯。咁我哋今日就可能真係要定義究竟係乜嘢叫做英語表達能力。係啦，咁我哋第一個定義咧就係你嘅英語表達能力同你嘅英語程度咧係冇一個必然嘅關係嘅。係，你可唔可以試簡單咁樣講解？簡單啲咁講，即係你可能英文你可能識好多詞語，但係唔代表你識表達出嚟，即係表達個你嘅思想啊、中心思想，你表達得未必一定好好咯。即係你可能識好多詞彙，但係你表達唔到你想講嘅嘢。係啦。但係你話佢英文叻唔叻呢？佢可能好叻，咁佢叻係叻在呢個詞彙上面咯。即係英文所有詞彙都識，但係當你同人溝通嘅時候，就未必係表達到你自己個中心思想。係啦，咁簡單啲嚟講咧，我哋可以舉一個例子，就係我哋講廣東話嘅時候咧，其實你叫一個香港人去講廣東話咧，一般人都會覺得香港人嘅中文能力係高啦，但係代唔代表佢嘅表達能力高咧？其實又唔係嘅，即係好多人佢哋香港人一定識好多詞彙啊，識好多句子啦，但係有好多人佢哋講嘢都唔夠 concise 啊，唔夠簡潔。其實佢哋嘅表達能力都唔高，係咁呢個例子其實都可以反映到啦。係啊，另一方面就係你英文嘅詞彙可以好少，即係你識嘅字可能唔多，但係你可以表達得好勁，即係你用一啲好簡單嘅詞彙表達到你嘅中心思想，咁其實你英文表達能力都算係好咯。係啦，好，跟住另外一個定義咧，就係表達能力好嘅目的係啲乜嘢啊？咁我哋嘅定義好簡單啦，就係第一，你係可以表達到自己想表達嘅論點同埋思想；第二就係你係可以令到對方接收到你嘅意思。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對表達能力好嘅一個定義啦。好，咁咧我哋就講完呢個定義啦，我哋就開始探討下表達能力喺外國有啲咩影響同埋有啲咩現象啦？我哋先從呢一個學習嘅角度去講啦。咁我哋之前咧就參加咗一個大學嘅比賽咁樣啦。咁喺入面都識咗唔同嚟自加拿大各省份嘅大學。咁佢哋每年咧都會有一個叫做 International Case Competition 嘅，咁就係一個商學院搞嘅一個活動啦。咁咧佢哋就會邀請嚟自唔同國家嘅大學去參賽嘅，咁當中咧大約就有20隊團隊咁樣啦。咁咧當中我都記得SFU 啊、UBC 啊，就係溫哥華嘅代表啦。咁香港咧三大都有份參與嘅。咁咧我哋就喺呢一個比賽認識咗一啲同學仔啦，咁都聽到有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嚟嘅。咁其中一個我哋認識嘅人咧，就係嗰個比賽嘅評委啦。咁佢就同我哋分享每年嘅香港隊參賽咧，
佢哋都會有一個現象，就係佢哋都係會止步於喺初賽嘅。咁咧嗰位評委咧都同我哋分享，佢哋覺得香港嘅大學生咧，佢哋嘅思想啊、諗法啊、論點啊，其實係好醒目嘅，好有自己嘅睇法嘅。但係往往佢哋嘅表達能力咧都係比較參差嘅。係。咁嘅意思咧，就係當佢哋去做 present 嘅時候咧，佢哋表達自己論點啦，佢哋準備好晒，其實冇問題嘅。但係真係去到 Q&A 嘅時候咧，佢有一啲問題，可能佢哋冇準備到啦，跟住佢哋答嘅時候咧就表達唔到啦。咁喺佢哋嘅口中咧，其實呢一個就係個 language barrier。咁其實我哋自己作為香港嘅學生學英文咧，我哋其實都絕對明白呢一個問題嘅。因為喺嗰啲評委嘅角度就係，無論你思想幾好都好，你嘅諗法有幾出色都好，只要你表達唔到，唔夠流暢，就代表你唔夠自信。你對你自己嘅論點、對你嘅建議唔夠自信嘅時候，無論佢幾出色都好，個評委都會覺得你唔自信，而嗰個建議唔夠說服力。所以往往佢哋都唔會過到初賽，就係因為佢哋嘅 presentation skill 係有一個參差嘅出現。補充翻嗰個係三大嘅參加者，好似佢哋讀三大，即係香港三大。咁嗰陣時嗰個比賽我哋係冇參加到，咁我哋就冇真係喺現場聽啦。咁我哋主要都係聽翻嗰個評委講翻佢嗰啲 feedback 俾我哋聽。咁其實最主要都係真係啱啱講到話個 Q&A session，即係即時反應嗰個問題，即係你可能要答人哋嗰個問題嗰個回答嘅時候，你可能未必真係表達到你想表達嘅嘢。一般香港嘅學生改變到呢個現象嘅話咧，其實我相信咧佢哋可以行得更遠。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哋香港嘅學生喺諗法上啊、思考上其實係好快，係純粹因為去到外國用 second language 去表達嘅時候，未必完全表達到咯。係啦，咁你有準備就咁 present 你 idea 出嚟係冇問題嘅。但係當評委問到你一啲問題，即係問得 further 一啲，你冇準備嘅時候，你就表達唔到嘅話咧，係一定有好大嘅影響嘅。所以喺學業同埋呢一啲學術嘅比賽上面，如果我哋可以改善到呢個現象咧，其實你嘅名次啊，你嘅成就可以行得更遠。係啦，咁呢一度你仲有冇咩補充？我想補充翻我哋自己嘅經歷。好啊，即係啱啱講咗係香港嘅三大學生嚟加拿大參加比賽啦。咁我哋自己都有參加一啲商學院嘅比賽，咁我哋都有攞獎嘅。咁我覺得我哋嗰陣時即係有一個體會嘅，就係明白到原來英文表達能力其實係真係只要注重你嗰個表達方式，而唔係用一啲好勁嘅詞彙。係啦。咁香港嘅教育就係可能你要用一啲好深嘅英文詞彙，即係可能香港三大學生用一啲好深嘅詞彙，可能啦，我唔知嗰陣時比賽係咪用咗呢啲詞彙啦。咁你講咗出嚟，人哋都未必聽得明嘅時候，咁你就係接收唔到咯。即係可能你表達到你想表達嘅嘢，但係人哋接收嗰個人聽唔明。咁究竟呢一樣嘢歸根究底，其實都可能係你嘅問題咯。因為人哋聽嗰個永遠都係覺得，哦，我聽唔明係你嘅問題，咁啊，跟住啲人唔會覺得係我聽唔明係我嘅問題噶嘛。仲有一個問題係好中意用一個背書式嘅形式去表達，即係好似作文，我哋由細到大學英文係用學寫先噶嘛，甚少係用學講，用 conversational 嘅英文去表達。所以就好似背書咁樣背個 point 出嚟咯。咁人哋就會好容易就唔集中你表達嘅嘢，因為好悶啊！你想背個 point 出嚟嘅話，呢一個都係令到評委對你嘅印象有一個好大嘅印象分扣分。我記得我哋嗰陣時參加比賽之前，其實都係喺呢度讀過一陣書，咁其實都知道嗰個表達模式係好唔同，即係唔係你香港考英文 speaking 嗰個模式啊，好有 structure 啊咁樣表達出嚟，嗰個模式其實係冇人想聽嘅，即係比較沉悶啲。但係你嚟到加拿大去講英文，或者係參加比賽、面試、做任何嘢嘅時候，你都係要有一個好對答嘅形式去表達你嘅內容咯，而唔係好似去背書嗰種方法去表達咯。
所以回歸翻我哋啱啱所講嘅定義咧，就係喺呢個情況，你會見到香港嗰3大學生，我 assume 佢哋嘅英文能力一定係高㗎啦，係因為有一定嘅要求㗎嘛。咁佢嘅英文程度高，又唔等於佢哋英文表達能力好㗎喎。係因為佢哋未必可以簡潔地去表達自己想帶出嘅嘢。咁而去到第二個論點就係可能佢哋以為自己可以表達到出嚟，但係對方接收唔到，所以係基於呢兩個定義之下咧，佢哋嘅表達能力其實都係唔高嘅，因為對方未必接收到佢哋想知道嘅嘢。係啊，係啦。咁以上都係我哋聽翻嚟嘅 feedback。呢一個係一個好客觀嘅分析啦，因為我哋都係聽我哋嘅評委朋友去同我哋分享翻嘅，而我哋當中其實都有相同嘅經歷啦，我哋都明白嗰個 struggle 位係咩，所以我哋係想帶出有呢個現象，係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從中去學習到，其實冇必要係好執着你要識晒所有字，係啦，而先去學識點樣表達自己，係啦，而係你要調翻轉，你要學識點樣表達自己。再去揾翻究竟啲咩詞彙係幫助你表達自己咯，而唔係你要識晒所有字先再學識點樣表達自己。係好，咁我哋講完呢個學業嗰個個案啦，咁我哋不如講下工作嗰個個案啦。好啊，咁我又想分享另外一個就係我有一個唔係香港人嘅 HR 啦，咁佢就去揾一啲人去請佢哋去做嘢，咁係一個 recruiter 嚟嘅。咁咧，我近排有啲香港嘅朋友就揾緊工啦，咁我就聽到我其中一個朋友咧就 refer 咗佢另外一個香港嘅朋友俾呢個 HR 嘅朋友。咁 refer 嘅途中咧，佢都好順利可以見到啲 hiring manager 啦。咁當完咗面試之後咧，個 hiring manager 同翻我個 HR 朋友講話：哦，我覺得呢個香港人唔係好達到個 standard 啊。咁我聽翻個原因係因為佢哋覺得我個香港朋友咧，佢嘅表達能力係完全唔合水準啊。基本上就係詞不達意啊。係啊，即係可能佢係一個好有經驗嘅人，但係佢就係表達唔到自己嘅專業水平。係啦，即係佢都帶出嗰個問題就係佢哋諗嘢，佢哋係完全有嗰個相關嘅知識。但係就係表達唔到，解釋唔到嗰個 examples，解釋唔到佢哋係點樣做嗰個工作，解釋唔到佢哋點樣去教人做呢一個工作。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喺個 hiring manager 嘅角度就係，如果你表達唔到嘅話，我點樣可以請你去 train 一班人？點樣可以請你去同客去解釋一個 product？無論你幾叻都好，你表達唔到就係表達唔到。咁呢一個我聽落去，呢個現象其實真係影響非常之深遠。即係我成日都會覺得好唔抵啊！即係香港人，我成日都覺得係一啲好勤奮啊、好醒目、轉數好快嘅人。但係如果係因為表達能力而影響咗自己個人發展嘅話咧，我會係戥大家唔抵咯。係啊，我明啊，即係嗰個位就係你可能開頭講得好好啊，即係嗰個 idea 嗰個想法非常好。即係個 manager 聽到都覺得好好，但係你中間嗰啲位就係可能令到人哋扣分嘅位，就係你表達唔到究竟你背後嗰個邏輯係點樣，嗰啲步驟係點樣，你可能就係講到個開頭同埋個結尾，但係你中間嗰啲嘢可能就係缺少咗。咁呢啲位其實都好重要，因為其實個 manager 可能聽得明，但係啲客可能聽唔明。即係嗰啲客可能冇呢一方面嘅知識嘅時候，係需要人去表達。咁有啲 manager 就會覺得，如果你可以將一個複雜嘅嘢表達得好簡單、好簡單地表達俾人哋聽，又聽得明，咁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咯。係啦，所以呢個現象即係回歸翻我哋嘅定義，就係如果你可以提升到你嘅表達能力，而係用簡單嘅英文去令到對方容易接收到你嘅意思嘅話咧，其實就係我哋今日成條片嘅中心思想，係一個訓練嚟嘅。我覺得，即係你係訓練點樣去表達，令對方明白 ，instead of 你去訓練點樣去學多啲生字，去用一啲難嘅生字去溝通咯，係完全兩個唔同嘅訓練。同埋要學識點樣去自然地表達啦，即係唔好再背書咯。我覺得背書啊真係
真係我啲朋友都同我講啊，你背書嘅話考試咯，係啊，考試啊，考試 OK 嘅，係啊，你考英唔好嚟文試啊，見工考咩試都 OK 嘅。即係你同朋友傾偈，你都唔會 expect 佢喺度背書同你背啲英文出嚟同你傾偈噶嘛。係啊，成件事會好唔自然。係啊，係啦，所以就係總括而言咧，中心思想咧就係英語程度唔等於你嘅表達能力啦。所以如果大家係 struggle 緊呢一樣嘢嘅話咧，我會覺得你要揾一個啱嘅方法去提升自己英語表達能力，而唔係去學好多難嘅英語。你可能係學一個表達能力高嘅人，去用咩詞彙、用咩 structure 去表達一件事、一個論點。咁我相信，如果你可以解決到呢一個問題同現象嘅話咧，你嘅人生、你嘅成就會可以越嚟越高咯。真係起碼會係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先咯。即係如果你係因為表達能力而影響咗你嘅揾工啊、生活啊，或者你想做你嘅嘢，都係有個阻礙嘅話，其實呢一方面其實可能係一個好大嘅轉點咯。如果你真係搞掂到你嘅表達能力嘅，係啊，我都仲記得有個 example 就係有一個前輩係香港一間非常之大嘅銀行做到 director level，咁佢過到嚟咧係揾唔翻相關嘅行業。我見到佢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佢嘅英文水平未必好高，因為可能佢以前工作只係講廣東話同埋國語，所以移民過嚟嘅時候，佢因為英語表達能力咧，佢就做唔翻一個 manager 嘅 level， 咁最尾可能都係只可以去啲 retail banking 做啲 customer service。所以呢一個情況都反映咗，如果你解決唔到表達能力呢個現象問題嘅話咧，你嘅成就咧係有一定嘅阻礙。係啦，所以希望喺度咧都鼓勵大家可以努力啦，繼續去提升自己嘅表達能力，唔好因為呢樣嘢而阻礙到自己。真係，我覺得如果大家真係想再聽落去，即係究竟有啲咩方法去改善嘅話，其實我哋都可以再整多集。係啊，所以咧今集嘅內容咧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又學到嘢嘅話咧，就不妨俾個 like 我哋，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我哋都想聽下你哋喺國外啊，或者喺香港對於學習英文啊，或者英文嘅運用有咩難處，咁就不妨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咁我哋有機會嘅話，下集再見啦。好，拜拜。